大家好，今日講擔天望地個擔字，呢個音嘅本字應該好多人都識㗎啦，就係呢個擔啦。但係話佢係本字咧，都有唔少人否定嘅，因為佢個音同埋說文講嘅本意咧，都唔得擔天嘅意思嘅。粵語講擔天係指向天望，係相對望地嚟講嘅。但係呢個字咧，說文本意咧係咁講嘅，臨視即係向下望，個意義剛好同向上望個擔字係相反嘅。所以俾人否定係本字。另外佢個讀音咧，根據廣韻咧係讀積廉切嘅，耳音讀成尖，所以就話佢音義啊都唔啱粵語所講嘅擔天啦。呢個所謂音義唔啱嘅講法咧，係因為盡信書啫。其實說文歷經多年嘅傳寫咧，其中有好多訛脫㗎啦。今日所見嘅版本咧，或者都曾經俾人哋增刪過，所以先至有人不斷咁研究說文嘅唔同嘅版本。當中咧，清代大儒段玉裁咧，可謂其中嘅大家啦。不過佢注擔字嘅時候咧，淨係話今人為養士曰擔，此為古今義之不同。唔敢講有人將說文嘅本分咧誤增咗一個臨字。不過佢至少講咗擔字嘅今義係養士。馬敘倫比段玉裁講得決斷啲，佢話說文本分嘅臨字咧係後人妄增嘅。咁講係啱嘅，點解會增一個臨字咧？就係因為讀擔嘅字咧有一個向下嘅意象，好似呢幾個字都係。我之前喺講擔字嘅時候咧，我都講過向下嘅意象咧，其實係讀擔或者揼嘅，只係寫成文字嘅時候寫咗個從尖嘅擔，因此後人就誤會將個從尖嘅字咧作向下咁講啦。其實臨字係講呢個字，以後講到呢個擔字嘅時候再講。呢個從尖嘅擔字咧嘅本意咧，本來就係養士。養即係粵語嘅昂，養係中古文讀音，古音白讀咧就係讀昂嘅。呢個好多人都講過啦，喺度咧我就唔再講佢個音啦。而昂嘅意義咧係抬頭嘅意思，呢個抬頭望嘅意思喺古文度成日都見到嘅。睇下《詩經》點寫。嗱，呢度有擔彼日月，要睇日同月咧，當然要抬高頭先睇到啦。再睇下另一章，擔講昊天就係望天唔係望地啦，所以都肯定說文訓臨時係錯噶啦。好啦，知道從木從尖嘅擔字係抬頭嘅意思，咁有人問佢個讀音好唔啱喎，因為廣韻積廉切咧係讀尖啊嘛，讀尖係中古廣韻所記嘅音，但係呢個字周朝詩經已經用緊，粵語自然係讀緊佢個古音，所以我哋要推翻佢個古音出嚟。推音嘅方法就係睇下設語上字屬於乜嘢聲母。而家呢度就係積，積咧就屬於廣韻系統嘅照母，照母三等就古歸端母，咁啊古就係讀端母，端母即係 D 聲啦。咁啊耳音讀掂，讀掂咧就不成粵音，因為粵語冇呢個音嘅嚇，所以咧就根據呢個歷時音變原音互換咧，就推出嚟咧佢又應該讀擔啦。所以呢個字讀擔，音義都全通嘅，佢就係粵語擔天望地嘅本字。咁為咗有別於中古嘅尖音咧，我將佢寫成咁，即係加個二聲符。粵語除咗講擔天望地咧，都仲有講擔高頭。擔高頭嘅意思同岳高頭一樣，都係抬高頭嘅意思。岳就係昂嘅入陽對轉同義字，而擔同岳係同義嘅，所以擔高頭嘅擔都係呢個擔字。其實只要識得將原本文讀嘅尖讀成擔咧，有句成語馬首是擔，廣東人就好易理解，因為呢句話就係講個碼頭擔向邊，班人就跟去邊。讀尖就大家都唔識㗎啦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，請訂閱、按讚、分享，拜拜。